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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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Yeah, I just tourism here. I website. Okay. I see that it's famous in there, so I tried it. Yeah, bye. Aloha！啲人成日都話法國食嘢好貴，但係大家知唔知歐洲其實有好多 buffet 都平過澳門，佢哋仲要做到係媲美5星級酒店嘅質素。而我今日去呢間就係位於南法嘅小鎮，其中一間小店。呢種小店其實喺歐洲好普遍，佢哋好多都係中國人開，主打一個價廉物美、優質食材，去吸引大量嘅客人去做到收支平衡。其實如果唔係咁嘅話，我都唔知佢哋點樣生存。你睇成棟馬卡龍，仲有我中意嘅一隻雞翼，兩隻蟹鉗，三龜九，九九周國。你睇下有咩食啦？你睇有聖子、無限、沙白，仲有呢個帶子、多寶魚，跟住就拎起俾師傅整，你叫佢點整都得。跟住仲有絲堪、龍蝦、無限，仲有又係多寶魚，呢個我中意食。仲有窩夫菜，唔好問我點解窩夫襯菜。中意咯，無限三文魚食到佢破產，仲有呢個荔枝，跟住撞到阿姨，佢係咁塞啲西瓜俾我，食多啲食多啲，仲有呢個 Kimberling， 超癲啊！黑毛豬任唔切啊！仲有你睇下，咁大羹 Nutella 任裝。食到你反肚都只係26蚊，即係大概澳門250蚊。大佬你喺邊度揾啊？珠海都做唔到啦，要5星級質素，勁新鮮喎！